大家好，我是阿澤。今集咧同大家讲嘅嘢咧就系关于一单咧涉及到一啲左交嘅趣闻啊吓。嗱咁啊，综合呢一个外媒嘅报道啊，咁啊呢一个全球嘅知名调味品啊，同埋食品大厂嘅亨氏啊，叫做英文啊唔识读啦 ，HEINZ 啊，总之就叫亨氏啦。OK， 咁啊卖调味料嘅。咁啊近日咧就因为啊喺英国伦敦地铁嗰度咧展示咗一则咧嘅广告啊。咁啊，涉及到呢一個意大利面醬啦嚇，咁啊引發強烈批評噶。嗱咁咧，廣告入邊咧有一名咧黑人嘅新娘啊，著住婚紗啦，正係咧開心咁樣咧就係享用緊呢一個意大利粉嘅。嗱而咧喺畫面入邊咧就唔見呢一位新娘咧有爹哋嘅身影喎。嗱咁啊，導致到咧外界質疑啦，喂，屌你老尾，你呢一個廣告啊，係咪咧暗示咧啲黑人細佬哥啊，經常啊喺冇爹哋嘅情況底下長大啊嚇？你咁樣啊，係咪啊想加深呢一個種族黑板印象啊，係歧視啊？咁咧呢一間嘅亨氏咧，因為呢一個廣告啊而受到猛烈嘅抨擊啊，咁之後咧就跪低啦，發表係道歉啦嚇。嗱咁啊，呢一则嘅亨氏广告啊吓，咁就系展示喺呢一个伦敦地铁沃克斯霍尔站啊，同埋喺呢一个万乐楼站咧等多个地点嘅。嗱咁啊，从画面可以见到啦，啊新娘咧着住呢一个白色婚纱啊，同新郎啦、啊、老爷奶奶啦，同埋自己嘅妈咪咧一齐围咗吓喺呢一个餐桌上面吓。嗱、啊、咁但系咧引起人注意嘅系啦，诶屌你老母！新郎啊，就有爹哋妈咪啊，女主角亦都系有妈咪，但系唔知点解冇爹哋喎？点解黑人冇爹哋噶？啊咁样吓，咁咧就话父亲嘅角色啊就缺席啊，咁啊成为咗咧呢一个嘅社群媒体上面引发嘅讨论焦点啊！你班捻样系咪冇新闻讲，搞捻到要咁样啊？搞捻到我都要屌你做呢单嘢阴公吓！嗱咁咧。嗰啲嘅左交網友啊，就紛紛譴責啦，亨氏嘅廣告啊，忽視咗黑人父親嘅存在啊，質疑啊，點解呢一類大型企業啊會批准啊咁敏感一啲嘅爭議內容啊？嗱，咁有人就表示啦，唉，廣告啊，展現啊呢一啲啊跨種族婚姻嘅想法咧，本來係好嘅，咁但係啊，點解黑人冇老豆噶？點解黑人啊個老豆消失咗噶？係唔公平啊，令人唔舒服啊！嗱，依家咧爭議咧持續發酵啦，咁啊亨氏發表聲明就話啦，哎呀，對於廣告裏面嘅一啲黑板印象咧，就表示深切嘅歉意，並承諾啦，未來咧將會努力學習改進咧廣告內容，以避免呢啲情況再發生嚇。咁即係呢一個嘅公司亦都係跪撚咗啦。吓、啊、咁我作为一个香港人啦，睇完之后我就心谂乜撚嘢啊！屌你老母，冇老豆咪冇老豆咯，单亲咪单亲咯，大把人单亲噶啦，大把人冇老豆老母啦，大把人喺保良局嗰度大啦，做咩事啫？而家咩料啊？关歧视黑人乜撚嘢事啊？得你哋黑人冇老豆啊？吓黐撚线噶你哋吓、啊！我住喺香港，我由中学开始。啊！見到啲身邊啲同學，屌好撚多都冇老豆啊，冇老母噶啦，單親家庭噶啦，有乜撚嘢歧視啊？關乜撚嘢係啊？係咪個腦有問題啊？嚇、啊！係咪妄想被迫害啊？屌你老母，好撚辛苦啊，兄弟，走賺啦，好唔好啊？嗱，唔揾黑人拍廣告，又屌鳩人問，哎呀，點解個廣告冇黑人噶？點解你哋唔揾黑人拍廣告啊？你哋係咪歧視黑人？好啦，揾黑人賣廣告啦，而家。好啦，咁大家吓揾啲黑人一齐卖广告啦，冇问题啊。跟住又问人喎，点解唔叫埋佢老豆一齐卖广告啊？系咪歧视啊？吓，点解黑人冇老豆啊？你咪黐捻咗线啊！屌你老母！如果你再问落去咧，其实你不如问下个广告点解冇黑人小朋友嘅？点解净系得黑人新娘同埋到个黑人嘅呢一个嘅阿妈咪吓？跟住白人又有阿爸阿妈，点解冇小朋友噶？点解冇黑人小朋友噶？是不是歧视啊？你是不是串鸠人家的小朋友饿死晒啊？你都可以这样问的，是吧？之后你找了黑人小朋友来做广告了，他们又会说了，为什么黑人一定要有小朋友啊？你们是不是屌你串鸠人家屌閪不戴套疯狂生仔啊？任你噏的，其实是吧？任你讲的嘛，你要找东西去挑剔，一定找到东西挑剔的。你要玻璃心的，随时都可以玻璃心的，任够你噏的嘛，是不是？现在再问下去啊，我都有嘢想问啊，我问下小薯茄啊，而家想
啊，你哋知咩小薯茄啦，即係一個網台嚟嘅。屌你老母，點解小薯茄入面冇黑人噶？點解阿彤彤啊，有阿麗英啊，有男有女，點解冇黑人嘅？屌你老母，係咪歧視啊小薯茄？小薯茄係咪歧視黑人？點解小薯茄冇黑人？屌你老母黐撚線！如果佢喺外國，佢大撚鑊啊！如果小薯茄呢對嘢喺外國咧，佢哋撲街啊！點解你哋小薯茄冇黑人啊？點解你哋冇黑人嘅？解釋啊！屌你老母係咪歧視啊？跟住你揾咗黑人翻嚟又問，點解個黑人冇老豆嘅？冇老豆一齊出鏡嘅？屌你老母黐撚線㗎啦！呢班撚樣壞撚咗腦㗎啦！荒鳩謀！屌你老母英國喎、啊！民主自由喎、啊！屌你老母，即係為撚咗呢啲嘢咧，一間咁嘅公司都要道歉咧，都要去死狗咧。其實呢啲咁樣傻閪自由要唔要都罷咯。講真，我都唔撚知啲人咁撚辛苦喺香港賣撚曬樓啊，搞呢搞路走過去英國做乜撚嘢？屌你老母，佢哋嗰邊一樣有示威啊，一樣有嘈啊。然後屌你老母啲人坐監，哇，可以仲坐得耐撚過喺香港嘅可以。你喺香港講句嘢煽動罪，一年半載。屌你老母喺嗰边可以坐几碌嘅，你老母臭閪乜捻嘢事啊？大家都系出把口啫，大家都系 Facebook 打字啫，吓、啊、香港有冇打压啊？有，但系英国都有咯。咁你哋咁辛苦走过去做乜捻嘢啊？我真系唔捻明白、啊。然后好啦，而家呢啲咁样卖个广告，嗱、啊、讲真，如果你话你拍个广告系卖宠物广告、宠物嘢食嘅，即系譬如你卖啲猫罐头、狗罐头，然后你搵个黑人踎低去舐嘅，咁你一定系歧视，系咪先？或者可能你屌你老母黑人做埋啲嘢系好捻系丑化嘅，系侮辱嘅，咁系歧视。你而家纯粹揾少咗个黑人老豆，咁又点捻样啊？有乜捻嘢问题啊？我唔明白、啊，我唔理解、啊，乜捻嘢佢咁都可以谂到去串鸠你，咁你冇得讲讲捻晒咯。其实你哋系嘛？然后呢间公司要跪低、啊，吓、啊、你哋呢啲系乜捻嘢自由啫？屌你老母算啦，喺香港吓、啊、过得唔好。啊、去哪度都好，不能去这些垃圾地方，拿着住嚿钱去泰国慢慢搣又好，去马来西亚又好，去越南都好，慢慢搣，不能去埋这些这样扮有民主自由的国家。屌你老母，根本英国就是垃圾，是吗？嗱，各位网友，我不知道有没有英国听众、啊、其实是有的，我有个教友在英国的、啊、即都有听我这样。如果在那边过得开心的就继续啦，是吗？没所谓，最重要开心做人。但如果在那边都过得不是说很如意，就不要在那里听那些人说什么、啊、为了自由、啊、为了民主、啊、去英国。屌你老母是不能关事的，英国是没有的。是他呃你的，屌你老母是假的，没有的，屌你老母没得戆鸠啦。我跟你说我这集节目如果是英文，如果我在英国出，屌你老母一定被人口诛笔伐，一定玩完了。这个台分分钟屌你老母会被人 ban， 如果我讲这些东西在英国。什么民主自由啫？屌你有冇算啦、啊？算啦、啊、好嘛？然后嗰啲反移民示威啊，吓佢哋嗰边搞反移民示威嘛？你哋睇新闻，你哋会知得多啲噶啦。屌你嗰啲人碌碌声噶，讲句嘢碌碌声，讲下噶，都碌碌声，都话煽动有成，咁冇啦。咁民咩主自由啫？屌你有冇算啦、啊？呃鸠人系嘛？即系大家唔好觉得，即系我知隐意嘅。我知道可能有啲人覺得咁唔通喺香港咩？點咩咁冇喎？但係一定唔會去英國咯，係啊，即係思考一下呢個問題咯，要係啊，即係一個幻象咯，即係佢俾一個假嘅希望你咯。其實當你同翻佢嗰啲權力核心對抗嘅時候，都一樣會賴嘢咯。係啊，就係咁啦。咁啊，今集講到嚟呢度啦，冇乜特別啦。嗱，咁啊，照舊啦。中意嘅節目訂閱翻我哋頻道。咁啊，下次見啦，各位，拜拜。